好，新鮮滾熱辣啦！嗱，TVB 嘅新聞報道又有啲咩新嘅蝦碌事件呢？嗱，今次嘅主角就係坐喺熒幕面前呢一位，咁佢就叫做陳嘉欣。咁我相信都冇乜人會話唔識佢噶啦。咁因為佢都叫做 TVB 嘅老牌新聞主播嚟噶啦。咁間中都會出下去前線做記者啦嚇，咁都做咗好多年噶啦。咁今次又係啲咩蝦碌事件呢？咁具體嚟講，我哋睇片睇落去咯喎。南韓有人形機械人板衣閥換。乍睇可能你會覺得，都冇乜特別啊，好正常啊。點解我要特登去拍片講呢？因為呢，大家留意下呢隻字嘅正確讀音係咪點讀？可能呢，100個有99點幾個都係未見過呢隻字嘅。咁或者我俾你哋估下佢係點讀啦。我俾你幾秒鐘。好，開估咯喎！咁呢隻字嘅正確讀音係龜字，係你冇聽錯啊！烏龜嘅龜啊，呢個嚇，或者我俾你查證一下啦。咁呢個就龜字蝦啦。咁呢個就係佢個拼音啦嚇。咁我俾你哋係睇下呢個字係佢字典入邊係點讀咯喎。龜再聽多次。龜嗱，同埋佢都係呢度寫到明㗎啦，呢個歸依乜嘢啦咁樣，所以其實字典都咁講㗎啦，係呢個字係真係讀龜字嘅。或者我再俾你聽下正確嘅新聞版本係點樣樣咯喎。南韓有人形機械人歸依閥門喺閥。嗱，你都聽到啦，係真係龜字嘅歸依閥門咁樣。而陳嘉欣呢邊咧就讀成呢個板字，白板個板。喂，大佬啊，一個正常智商嘅人睇到呢隻字，咁啊第一反應肯定係讀個板字㗎。而睇佢翻佢個字形，一個白字部加個反字，咁樣拼起嚟係讀個板字，睇落好正常啊！有邊個會諗到呢個字竟然係讀龜字喎？呢個字可以話，中文太難啦，有好多呢，你啲讀法係反字形嘅，唔跟佢字形去讀嘅，你睇落去咁讀，你點都會諗唔到佢係咁樣讀嘅嗰啲咁樣嘅呢啲字。講到僻字呢，其實唔單止係呢啲機械人人名啊，仲有嗰啲咩樓盤啊，甚至人名都會㗎。即係如果話樓盤嚟講，有好多一啲街坊名，可能話已經係俾人用晒啦、註冊晒啦。咁有好多一啲新嘅一啲屋苑嗰啲，咁佢就唔知用咩名咯，俾人註冊晒。咁唯有係用啲僻字嗰啲名啦，或者好啲其他古靈精怪嘅名啦，好冇？咁佢為咗唔想同人撞名，或者喺註冊方面想成功嘅機會大啲，咁唯有開一啲大家都冇聽過嘅字去用咯。咁例子有啲乜嘢呢？即係我作為職業司機都尚且識少少嘅，譬如話何文田浩田、大角咀嘅龍耍，仲有就係石塘咀嘅津敖。嗱，呢啲屋苑名呢，應該的士司機都識讀，但係作為新聞主播呢，你唔係真係有咁上下經驗呢，我都唔擔保個識讀咁滯啊。其實人名都係啦，雖然就人名就唔會有咩版權啊、專利嗰啲問題，即係你同人撞名，你唔會有啲咩法律責任啊、版權問題嗰啲噶嘛。但係呢，你起埋啲街坊名都唔係完全冇問題噶喎。我以前讀書嗰陣呢，即係學校就係有一個同學叫呢個名嘅，我都唔識寫啊，等陣啊。即係呢個字啊，我都差啲唔識寫添啊！咁佢就讀船字，即係帆船個船。嗱，呢啲呢，可能班主任或者中英數嗰啲老師可能都會提前去做翻少少功課，就係查清楚個字係點讀，咁樣就應該都唔會犯錯嘅。但係你話可能音樂啊、體育老師咁，佢哋真係可能教好多班嘅，就唔會特登去研究呢啲嘢噶嘛。咁佢哋真係好容易，真係要嗌到學生個名嗰陣呢，係真係棘住唔識讀或者係讀錯，最後都要去翻嚟去個學生去指正翻俾個老師聽咁樣嘅。再嚟啦，下取埋呢啲咩街坊名都唔係完全冇問題嘅喎。
咁如果下下叫翻咩陳大文啊、咩陳志偉啊，甚至個主播嘅名都算㗎，陳嘉欣啊都算㗎，咁樣會發生啲咩事呢？搞唔好啊，全班30幾個人會有2個陳大文都會撞名嘅，甚至30幾個人都會有2個人同名撞名都有嘅。即係啦，啲家長都唔想會有呢啲尷尬嘅事情發生，所以都間中都會見到一啲辟字會喺一啲人名身上啦。咁具體啲有啲咩辟字嘅名呢？哇！我諗我一個都唔識讀啊！咁我費事喺度獻醜啦。咁就有啲乜嘢好處同唔好處啊？都係啦，咁樣唔易撞名啦，咁樣同埋就即係有時即係甚至辦啲咩手續都麻煩，咁樣都唔出奇嘅。咁都係啦，對於新聞主播嚟講，就算係 TVB 最資深嘅主播都係咁話，咁佢應該都係第一次見到呢個字嘅啫。咁成個直覺話俾佢知，咁呢個字咪讀板字咯。好，就連前新聞主播阿麥思敏啊，近排都係拍片分享，即係新聞主播咁啱遇到唔識嘅字，應該即係以公司程序上應該點處理啊？咁大家睇下佢點處理咯。主播直播報新聞期間，突然間遇到啲唔識嘅字，咁點算呢？好彩我冇試過，但係就目擊過。第一次就係呢個字，正確發音係最好嘅，越早睇到越好啦，可以查字典啦。如果好 last minute 放入嚟嗰啲咧，就真係冇辦法啦。可以點呢？2個字，執生。嗱，佢都識講啦，執生2隻字。我相信呢個陳嘉欣主播佢都係跟足程序做嘢嘅啫，咁佢都係臨場執生，不過咁唔好彩俾佢執錯咗咁解。同埋你見到佢全程係從來冇猶豫過啊！佢即係佢唔會話南韓有人形機械人扮呢啲閥門咁樣嘅。不過究竟係佢真係執生去臨場去執落去嘅，定係佢真係以為佢查錯咗，以為呢隻字係讀個板字呢？具體嚟講，真係問翻個主播先至知啦。不過呢條片呢，佢就得一句咁樣 show 出嚟，咁啊佢又冇 show 埋後面，咁啊我都好難評論佢後面係有冇咩更正啊，定係點啦。甚至有網民話呢個係一個好低級嘅錯誤，咁我會點回應呢？我一啲都唔覺得呢個錯誤係低級嘅。點解咁講呢？不如我又講翻揸的士啦。就算係揸咗幾十年的士嗰啲老師傅啊，都唔擔保係香港每一條細街都係識行㗎。咁佢都會有唔識嘅路，咁都會有啲即係客人講完目的地之後都要個客人帶一帶啊咁樣。咁呢啲好正常啫喎。咁翻嚟啦，咁呢個陳嘉欣我諗睇落都應該做咗20年啦，咁佢都有啲字係應該係唔識讀嘅喎。咁更加何況啦，頭先都講啦，咁啊中文真係太難啦。咁啊呢啲中文字佢又唔似咩英文啊、法文啊、德文嗰啲係字母型嘅，咁你就算係見到一個字唔識讀嘅，咁你都可以睇佢字母啊，去睇佢個發音係點樣，咁你都可以即係估下佢點讀，咁應該都啱80嘅。但係中文唔係嘅，做唔到嘅。就算有啲咩部首啊、字形啊，可以協助去判斷個字點讀呢，有啲字根本就係反呢啲規律去咁行嘅，呢個字咪其中一個例子咯。咁正如又講一講啦，咁英文嘅動詞過去式咁好多都係加 ed 噶嘛，咁當然係有啲係唔加 ed 嘅，唔規律嘅，咩高變成 went 咁樣，咁啊其他我就唔逐個講啦。咁實有啲動詞係你聽都未聽過，咁而你咁啱，可能你公司要寫 proposal，咁你要去寫過去式，咁你盲目去加咗 ed，咁最後你交咗出去，先至後知後覺發現，原來呢個係不規則動詞嚟嘅喎，所謂。咁唔通你阿頭係會為咗呢啲事而去咁照你肺，甚至炒你咩？咁呢個都唔合理啊嘛。咁況且咁其實通常上司都好忙㗎，邊會有時間去睇埋呢啲細節嘢啫？你再上司就知道咩回事㗎啦。咁我唔知陳嘉欣自己會唔會喺網上會回應翻網民呢件事啊？不過我見都唔會㗎啦。咁佢喺網上面社交網站都相對低調嘅。不過都係啦，點都好啦，唔好因為呢啲事情而搞啲搞路啦，好冇？